個趨勢唔係幾好，因為有3個大趨勢。一個咧就係嗰個近視嘅人數越嚟越多，第二咧就係話係越嚟越早就出現啦。咁我哋有個大嘅原則就最好唔好有近視，有都唔好超過68度，因為68度已經係深近視啦嘛。然後跟住如果超過68度咧，去到1000度咧就係病態式嘅，就真係大件事啦。白內障增加咗係5倍，5倍，青光眼係10倍，哇！視網膜脫落係20倍，黃斑病變咧係40倍。如果你遲咗先醫咧，啲神經壞咗咧係醫唔到嘅。係，歡迎大家收睇肥虎醫療，眼睛咧係靈魂之窗。今日個嘉賓啊，真係唔使講，大家都識啦，一個眼科好有名嘅我嘅老友記林順潮醫生。喂 Dennis， 多謝。Hello， 多謝你邀請。嗱，你又戴眼鏡，我又戴眼鏡，近視今日好嚴重啦。我小學4年班開始戴㗎。個趨勢唔係幾好，因為有3個大趨勢。一個咧就係嗰個近視嘅人數越嚟越多，第二咧就係話係越嚟越早就出現啦。以前你去幼稚園咧冇咩人戴眼鏡，而家已經咧我嗰時喺班裏邊都係叫做少數人戴嘅。係啊，因為我睇武俠小説。而家咧最近係香港理工大學都有個研究咧，就係6歲至7歲咧都30%，然後30%啊。然後10歲咧就已經升到50%，去到16、17歲咧去到70%。咁除咗話係而家早出現啦，再加埋係人數多之外咧，仲有一個唔好嘅趨勢，就係越嚟越多深近視。哦，深近視係啊，點解會嘅咧？係咪即係睇電話？近視嘅成因咧有先天同後天嘅。OK，譬如話自己嘅父母兩個都係深近視啊。第一咧就係話我哋68度或者以上為之深近視。以下嗰啲咧就係輕微或者係中等啦嚇。咁我哋有個大嘅原則就最好唔好有近視，有都唔好超過68度，因為68度已經係深近視啦嘛。然後跟住如果超過68度咧，去到1000度咧就係病態式嘅，就真係大件事啦。咁因為咧就嗰個度數越深咧，產生嗰個眼睛未來嗰個後遺症嘅機會咧就越大啊。例如係咩咧？例如我哋眼球前面嘅就有個晶體啦，眼壓咧就會係破壞神經啊，青光眼啦。咁所以由白內障去到青光眼，最緊要咧就係個眼底，就可以視網膜脫落，同埋可以黃斑病變。如果68度或者以上咧，就係嗰個風險係點咧？白內障增加咗係5倍，5倍，青光眼係10倍，哇！視網膜脫落係20倍，黃斑病變咧係40倍。視網膜脫落啊、黃斑病變啊、青光眼嗰啲咧，如果你遲咗先醫咧，啲神經壞咗咧係醫唔到嘅。喺內地有研究咧，近視引起嘅黃斑病變咧，已經係呢一個係中老年人嘅頭號殺手。咁所以近視咧就唔係話戴唔戴眼鏡啊，或者做唔做緊手術，更加重要係眼睛健康。所以你今日第一個話題咧係好值得大家關注嘅。而家咁後生都咁多近視，有冇預防方法咧？係咪即係個個睇書讀即係功課太多啊？定係真係睇電話睇 iPad 啊？同我哋以前唔同，以前冇咁多嘢玩。係啊，你講得啱啊！即係就算你今時今日咧，你去到一啲冇咁所謂係現代化、冇咁發達嘅地方咧，就算中國嘅農村啦，近視人數都少好多㗎。真係，所以近視咧，其實有先天因素，亦都有後天因素。如果你先天不足，正話講，譬如你係屋企爹哋媽咪係好深近視嗰啲咧，遺傳嗰個係成分比較高啲嘅。爹哋媽咪都深近視，下一代深近視嘅機會有成40%㗎。如果咧就話一個係深近視，下一代咧都有20%或者以上。當係遺傳啦。咁其實喺細路仔一知道哇，爹哋媽咪都深近視啦，有冇辦法即係喺佢後即係細嘅時候阻止佢哋？如果你係深近視咧，嗰個係遺傳性、家族性比較多一啲，但係更多嘅咧就係而家大部分都唔係深近視㗎。咁嗰啲係咩咧？嗰啲係後天嗰個用眼你嗰個係識唔識得係保護眼睛啦？咁所以咧就呢度都有2方面嘅建議㗎。一方面咧就啲研究已經講得好清楚，你如果小朋友能夠多啲戶外嘅活動，尤其係打波啊，即係多啲大自然，每日平均2個鐘頭。2個鐘頭平均
咁你譬如話，我星期日出咗去係6個鐘頭旅行打波，咁你咧就補翻每日平均2個鐘頭。咁研究證明就係少好多近視㗎。咁另外係用眼習慣啦。我哋用眼咧就係越近咧對眼睛嗰個負荷越大，出現近視機會又越大嘅。用眼咧就唔好太近，遠少少仲好添。以前都有一啲好似束手無策嘅。咁而家其實係有好好嘅治療方法嘅。咁一個咧就係用嗰啲叫做離焦嘅係眼鏡，再早期啲嘅就係用嗰啲叫做 OK 鏡，就係一啲硬嘅係隱形眼鏡，夜晚戴，朝頭早除咗嚟咧一樣睇得清楚，就可以係翻學啊打波唔使戴眼鏡。咁其實咧就呢啲 OK 鏡同埋離焦眼鏡，佢都係用同一個原理，就係話咧我哋睇嘢咧就係個視網膜中央就係嗰個黃斑點啊嘛。咁啲光線聚焦在嗰度，我哋係睇得清楚啦。睇得清楚之後咧，如果近視嘅人咧，我哋就唔希望眼球不斷再生長。咁所以我哋用一個離焦，透過一個離焦眼鏡，同樣係產生嘅離焦效果。咩叫離焦效果咧？就係個視網膜黃斑嗰個位仍然對焦，咪睇得清楚咯。但係咧就側邊嗰啲位咧，透過呢啲光學原理咧，就係距離咗個視網膜，咁啊離焦咯。咁個腦就話：咦，點解個影像係喺我視網膜嘅，即係唔係對到焦咧？已經係太長啦，我唔俾佢再繼續生長咯。咁所以咧呢個 OK 鏡有效嘅，離焦眼鏡有效嘅，都係咧就產生視網膜離焦嗰個係作用。咁另外咧仲有一啲咧叫阿托品眼藥水。其實呢啲阿托品眼藥水咧以前用1%嘅，用咗好多10年嘅。而家咧就係發現咧個濃度咧即係一路減到0.01%，濃度好低喎。都一樣係有效嘅。咁如果濃度高啲，效果仲好。但係你濃度高啲咧，我哋眼睛咧同會放大。放大咧，咁啊畏光之外咧，亦都驚長遠會唔會有一啲光嘅破壞啊？咁另外咧就係話我哋滴咗呢啲藥水，如果濃度高咧，睇近嘅個眼睫機咧就調節唔到過嚟，咁啊好似有啲老花咁嘅情況。但係你去到0.01%咧，大部分小朋友咧。呢兩個情況都唔會明顯嘅。而家近期啲咧有一個叫做紅光譜儀。咁呢個紅光譜儀咧就係照啲紅光望住佢，每日咧就係治療係2次，每次幾分鐘啦。以前要嚟醫弱視嘅，發覺用呢啲紅光譜儀照咗咧弱視嘅眼睛咧會改善喎。而家發現咧照咗之後咧係可以減少即係嗰個近視加深嘅速度，效果相當唔錯。咁所以呢4種嘢 OK 嘅離焦眼鏡、阿托品眼藥水同埋紅光譜儀咧。其實本身咧都係有相當嘅效果，咁亦都咧可以唔止係用一種，你可以用2種都得。譬如你用離焦眼鏡再加埋阿托品眼藥水，咁所以以前就係話，哎呀，即係好想小朋友唔近視，係冇咩方法。除咗生活習慣、用眼習慣之外咧，而家實際上有呢4種咧，相當唔錯嘅手段。近視引起嘅相關嘅係後遺症咧，就係呢個白內障咁睇嘢會矇啦，或者白內障就係個晶體咧就係有病變啊嘛。佢除咗係透明之外咧，亦都可以咧就係令佢硬化，咁啊產生新嘅近視。所以有啲朋友咧佢話：我做近視手術，我10年前做，20年前做，做完之後我係冇度數㗎啦。點解而家最近多翻100、200、300、400、500嘅近視咧？就係白內障嘅一種，就係個晶體硬化，就增加個折射率，咁所以咪產生新嘅近視咯。咁所以如果係有近視相關嘅白內障咧，第一就係度數增加，第二咧就係佢如果係變咗已經係白白地色啊，即係冇咁透明咧，就好似個鏡頭發咗毛，睇嘢就越嚟越模糊咁咯。咁呢個就係白內障嘅情況。咁另外青光眼咧就係我哋嗰個視神經受損，咁呢一個咧就可能無聲無息㗎。因為佢呢種咧就係早至中期冇病徵嘅，佢因為係個視野一路收窄，我哋中間仲睇到嘅，但係側邊睇唔到。你撞到嘢嗰陣時已經好後期啦。有翻咁上下，譬如你300度或者以上近視嘅人咧，最好有一個詳細嘅眼睛檢查。咁你檢查咗一次之後，你就發覺樣樣都正常，咁可能你5年、10年之後再檢查啦。咁但係咧就係話係有一次詳細嘅檢查好緊要，因為咧佢裏邊有一啲咧就係你早發現咧。就可以就係醫得好好。譬如你一發現已經有早期青光眼，咁啊用藥水咧就係減低咧就係嗰個眼球壓力，就增加嗰啲微絲血管就供血俾視神經。咁你就保住隻眼咯。另外你話原來我嗰個因為近視產生個視網膜係薄咗或者穿窿，仲未脫落，咁啊打啲激光咧，補翻去，鞏固咗佢，咁你就嗰個風險又低咗好多啦。
咁另外黃斑咧就會有唔同嘅病變，係由黃斑前膜啊，由黃斑呢個霹裂啊，由黃斑呢個係裂孔，去到黃斑出血。黃斑其實係點樣樣咧？嗱，青光眼就神經受損傷啦。咁黃斑其實係咪即係拉得太緊定點咧？黃斑咧就係我哋視網膜中央嗰位置神經最密集嘅地方，就稱為黃斑區或者黃斑點，個個都有嘅。但係呢個黃斑有冇病變就係另一個問題啦。咁一個就好常見，就年紀大嗰種啦，就會有血管增生啊，會出血啊、滲漏咁樣樣。咁而另一種啊，呢個係深近視嘅咧，因為我眼球拉長咗好多。裏邊咧就有好多扯力組織咧，就會係偏薄會退化咁咧就變咗咧就容易啲咧就係黃斑有裂孔啦，黃斑有前膜啦，同埋黃斑咧有啲分離叫黃斑霹裂啦，呢種咧其實都係咧就以前就係投降嘅啦，但係今時今日就係都科技進步，仲係有得醫嘅。咁啊頭先你問到一個問題個病徵，黃斑病嘅病友咧，佢通常咧就係睇嘢咧。就係除咗矇之外咧，其實有陣時，點解嗰個窗好似唔係好直咁嘅？係咪即係我睇醫生檢查俾個角？係啊，俾個格仔表你直唔直啊？咁你其實你屋企咧，你睇道門又好啦，睇個窗又好，睇個電視框又好，如果發覺佢唔直咧，應該係直啊嘛，你就嗱聲咧，即係9成9咧都係黃斑即係有變化咁咧就一定係咧就係病向淺中醫如果早期發現咧，咁知道自己需唔需要有兩種治療啦，一種咧就係打針。如果你裏邊咧係有增生血管啊、有滲漏啊，針咧都相當之有效嘅。打入隻眼度，打入隻眼裏邊。好痛。其實眼裏邊好得意嘅，我哋分前段同後段啦。咁啊中間呢個係過渡嘅位咧，就係安全嘅。我哋做手術，譬如你裏邊糖尿病出咗血，我哋咧都係可以擺啲儀器咧喺呢個安全位嗰度咧，就進行手術，抽晒啲係血出血啦。打針亦都喺呢個位嗰度。呢啲針打好多嘅，全球每一日超過100萬人係用呢針。咁犀利？係啊，因為你而家醫學咁先進都好啦，喺啲係所謂發達國家，60歲或者以上係頭號致盲嘅就係黃斑退化。咁另外深近視咧就係全球性嘅，即係亞洲人就特別差。咁黃斑之外打針之外，仲可以做咩咧？做手術，你穿咗個窿咧，以前就對唔住啦，你穿咗個窿，已經最重要嗰忽神經冇咗。其實佢唔係去咗一頭冇穿窿噶嘛。咁你即係側邊有啲嘢扯住佢啊嘛，有一個裂縫仔，跟住一扯咪變咗個窿咯。你將嗰啲係纖維膜啊，將佢嗰啲係扯住佢嗰啲嘢咧，就係清除咗佢。等佢咁佢喎鬆翻，咁又打個大氣包頂住佢，咁佢就埋口。咁所以都好神奇嘅。以前我開始入行嗰陣時咧，一知道黃斑有事就同個病人講：哎呀，對唔住啊，你都係黃斑問題，醫學都冇辦法處理。但係今時今日完全唔同晒啦。咁今時今日其實由近視到青光眼到黃斑到白內障，都已經技術都好成熟㗎咯。我相信由前到後，由標準嘅手術去到一啲係更加創新嘅治療。喺眼睛嚟講咧，同其他器官有啲唔同。我哋咧放大咗個瞳孔咧，可以睇得清楚我哋嗰個眼底好多血管㗎喎。睇晒神經都睇埋喎。咁所以呢個係非常之有利嘅。一方面咧，我哋可以睇清楚就係我哋自己眼睛有冇邊啲地方係有問題啦。另外咧，你譬如糖尿病影響身體啊嘛，咁係影響細微血管嘅。咁眼睛好多細微血管，咁所以我哋人一睇，咦，你有冇糖尿病㗎？我唔知啊。一睇就知道佢係身體都有其他問題，咁所以而家咧就係透過觀察呢個視網膜咧，你有冇血壓高啊？你有冇糖尿啊？你有冇血壓高睇到啊？因為血壓高影嗰啲血管係。而家腦退化咧都係其中一個好熱門嘅話題，因為我哋呢度好多神經細胞啊。其實眼睛係一個腦嘅延續嚟嘅，咁你腦嗰個退化咧，呢度都有啲跡象嘅。咁當然就係話唔係就咁睇啦，佢有啲更先進嗰啲係儀器咧，就可以檢查到多啲咯。如果即係有啲先進儀器睇呢度，已經可以覺得你有冇老人痴呆啊、帕金遜啊呢啲，都有啲幫助。有幫助，咁但係亦都好視乎你個病去到邊。你譬如係早期嘅，咁都未影響到嗰個眼睛嘅神經。咁又同埋你係咪有臨床嗰啲跡象咧？另外
抽血驗基因，係驗基因，係咪？你有冇基因啲變異？係眼睛有冇早期嘅跡象係嚇？咁啊，再加埋其他可能係磁力共振啊，係各方面咁，所以個治療即係嗰個診斷嘅手段咧，而家係高咗好多嘅。咁眼睛因為好有利就可以睇到組織啦、結構啦，再加埋啲治療咧，你可以好局部性喎。係，其中一個就係基因治療。係有啲病咧就係佢係基因變異啊嘛。係，譬如有啲叫夜盲症。先天性嘅，係咁啲小朋友咧就係因為基因壞咗，咁所以佢咧有蛋白係唔正常，咁就睇嘢好朦嘅，好怕光啊咁樣。咁咧就係幾年前咧，全世界眼科第一個成功嘅基因修補或者基因治療咧，就係打一啲係有啲病毒本身係良性冇事嘅，就帶咗一啲係正常嘅基因。入咗去之後咧，佢就修補壞嗰啲基因，咁啊可以有明顯進步。因為眼睛咧打嗰陣時唔影響第二啲地方㗎，再加埋咧就係我哋可以好快睇佢有冇進步啊，包括佢視力有冇進步到啊，或者係嗰啲係結構啊、組織啊有冇進步到。咁所以其實而家講緊新嘅治療咧，一啲就係藥物。一啲咧就係話嗰個基因治療，仲有咧就係幹細胞治療，係啦。咁呢種咧喺眼科嘅領域嚟講咧，都係好熱門嘅話。喂 Dennis 咁白內障而家一種新嘅技術係咪 LAL 係乜嘢㗎？呢個都係非常之引人入勝嘅。點解咧？因為我哋幫病人做完手術咧，就會放一個人工晶體入去。咁啊人工晶體咧就可以將你原體嘅度數，譬如我係近視嘅，變咗冇啦。擺咗個人工晶體入去啫嘛，擺咗個度數入去，係啊，因為我哋嗰個晶體就取代咗原底個晶體嘅度數，加埋咧人嗰個眼鏡嘅度數，咁啊散光度數啊嗰啲全部都係擺入去㗎。咁但係咧就你做手術有個傷口嘅，傷口亦都可以引嚟一啲係散光，同埋咧就係我哋去度嗰個係人工晶體需要咩度數咧，有誤差㗎嘛。咁而家有種技術咧就係非常之好，佢都係由一個諾貝爾得獎嘅團隊咧就係研發出嚟嘅。好簡單就係話你如果用呢種特殊嘅人工晶體咧，你做完之後咧手術出嚟咧就係個度數咧唔理想，即係或者唔係最理想。唔係最理想。係啊，咁樣咧佢就可以揾啲紫外線就照一照個人工晶體。改個度數，照落去，照落個人工晶體嗰度嚇，咁咧就可以改到個度數咧，就去到0度，嗰個威力就好大啦。點解咧？就係話你原底有散光嘅，我哋而家好多時就用一種特殊嘅人工晶體帶埋散光度數，但係個散光度數咧，佢可以嗰個人工晶體轉位你個度數就唔得啦。咁仲有你預嗰陣時咧，有陣時每一個人個傷口嗰個反應都唔同嘅，咁有啲人個傷口咧會產生多啲新嘅散光，咁所以咧手術之後出嚟嘅度數大致上都唔錯嘅，咁但係你係想精準一啲，或者你手術之前已經有散光，我唔想用一個係散光鏡，咁啊呢一種技術咧就可以幫你咧就係調節去到0度，咁另外咧就係我哋有2隻眼喎。而家我哋好先進嘅有啲叫多焦點人工晶體，多焦點人工晶體咧就話做完手術之後放嗰個人工晶體咧，佢係有特殊嘅設計，令到啲係光線經過咗呢個人工晶體之後咧，佢就1分為3咁樣。咁當我哋睇遠嘢嗰陣時咧，就係呢個遠個焦點我對焦，其他嗰2個咧就矇咗啊嘛，個腦咧就抑制咗佢。咁你如果睇近就調轉啦，另外嗰2個矇啦。咁但係咧好多時有干擾，所以有啲係佢哋有陣時會見到好似有少少鬼影咁啊，或者一啲光線可能化開嚟啊。所以單焦點人工晶體而家全球都仍然係主導嘅。咁有另一種方法就做完唔使戴老花鏡嚇，你多焦點嘅目的就係方便唔使戴老花鏡啊嘛。我遠中近都可以對到焦啊嘛嚇。咁但係佢哋有相關自己嗰個限制咯。另一種就係點咧？就係我哋有2隻眼，我一隻眼咧就係設計到0度，咁我望遠好清楚咯。一隻眼咧就通常淨玩150至200度近視。近視嘅人係點啊？我除咗個眼鏡，我唔使戴老花鏡。就係因為你有近視又有老花，你睇遠嗰陣時近視你咪矇咯，戴個近視眼鏡，咁啊中和咗個度數啦，咁啊清楚。一近嗰陣時咧你就矇啊，因為老花啊嘛。你除咗眼鏡咧，其實你等於相等戴咗老花鏡入去啫。我哋英文有陣時叫做 monovision，或者更加合適叫做 blended vision，雙眼互補啊。咁嗰個度數就好關鍵啦，因為咧你呢2隻專登有少少差異咧，就每一個人嘅適應唔同。有啲人咧就係超過100度嘅差異，佢就唔舒服噶啦。有啲人去到200度都完全就無歧視嘅。我就希望啲病人咧手術之後大部分時間或者全部時間咧都唔需要戴眼鏡。你頭先講啦，100度、150度嘅差異，咁其實最
大嘅差異去到幾多啦？因為我啲老友比較小心啊，做白內障做一隻唔做另一隻，咁本身其實佢深近視，咁譬如呢一隻做剩100度，呢隻仲有700度，咁佢會點咧？會好辛苦，會好辛苦係。點解咧？因為咧就係我哋有唔同度數咧，經過咗係矯正之後出嚟嗰個影像咧，就係如果近視嘅人就會細好多嘅。如果你遠視係調翻轉係會大嘅。咁我哋個腦咧一般就係能夠適應去到250度嘅啫，即係5%。咁你如果係兩個嗰個大細係相差5%以內咧，都係大部分人都適應到嘅。咁你正話講嗰個老友，如果係一個係0度，一個700度咧，咁佢即係點樣講啊？即係一眼睇晒咯，單眼去睇老婆。佢唔可以同時用兩隻眼嘅。但係你如果你相差少少咧，佢仍然有一個立體感嘅。因為你譬如話我哋呢個係對老焦好清楚，呢隻唔得咧，咁佢係蒙咗好多嘅。咁嗰個視野都會差咗嘅。一樣會有立體感嘅。係啊。咁而家係微創嘅，都唔使住院。做完之後就會放人工晶體入去。個人工晶體咧，連你本身嗰啲係近視、遠視、散光、老花都可以處理。咁再加埋咧，就係實際上咧，而家係已經好多研究證明咗咧，做完手術之後，青光眼嗰個風險咧就低咗好多。你如果係急性青光眼，青光眼就係因為急性咧，就係去嗰個突然間係出水嗰度係閂咗門咁。如果你攞走白內障，換個人工晶體去薄好多嘅。咁所以急性青光眼咧，差唔多就係講拜拜。慢性青光眼咧，你因為嗰度咧個人工晶體薄好多啦，佢咧個防角出水嗰度咧又打開多咗。Dennis，你從一個年輕嘅醫生一個好叻嘅醫生，後來走去選立法會議員、人大代表，其實你中間個心路歷程係點樣樣咧？你嘅人生嘅目標係咩咧？其實就可以咁講，我就係心繫於社會啦。你好有心嘅，我知道。一個醫生，我嘅初心咧就係希望能夠醫病嘅，守護光明。咁所以好感恩啦，即係咁多年嚟，我可以有機會去參與或者係扮演唔同嘅角色。如果作為一個醫生咧，對個病人嚟講係100%。你個手術成功同個手術失敗對個病人嚟講咧，就係完全係兩回事嚟㗎。咁但係你咧服務到嘅只係一個人。但係如果我係教多啲人出嚟，一傳十，十傳百，社會效應咧又會多咗好多。咁但係如果我哋講緊去做研究，你發明到一樣好嘅嘢，咁你嗰個改變係全世界。全世界係啊，然後跟住我哋去做管理咧，咁啊資源係有限啊嘛。你點樣善用資源？或者咧，你係方向清楚，目標明確，咁你就係能夠帶領個團隊咧，就係快啲、早啲、更加好咁完成嗰個目標。咁呢個又影響好大喎。如果你講到話係社會政策，一個政策好同唔好，係可能即係一個天堂一個地獄，真係影響好大啊嘛。咁所以我自己都係真係嗰句就喺心裏邊非常之係感恩，有呢啲機會咧係參與唔同嘅工作。咁但係咧就不忘初心。咁我而家咧就係都係對醫病人我係樂此不疲。咁咧我都知你走嚟走去㗎啦。但係我哋亦都好多時間咧就係會係做其他嘢啦，好開心咯，即係分身不下。做咁多嘢，分身不下咁團隊咯，就建立咗，譬如呢個係扶貧團隊，呢個咧就係創新科技團隊，呢個咧就係我哋醫務事業嘅團隊，咁咧就有唔同嘅團隊咧，咁亦都培訓咗啲人出嚟咧，即係一齊去做咧，嗰個感覺就特別好啊。喂 Dennis 啊，最後啦，有咩想同我哋觀眾分享下咧？眼睛嘅健康，做人嘅目標。最近咧，我都好多時同啲朋友，尤其是年青嘅朋友分享咧。其實我哋每日係做4件事嘅啫。第一咧就係英文就係話我哋係要 dream big，第二就係話要 plan well， 第三就係要 work hard，最後嗰個最重要就係 smile always。好似你咁，永遠掛住笑容喺身，喺個第一個就係話我哋要有夢想，有夢想，個夢想越大越好。咁第二咧，我哋就要有計劃，要 fail to plan，is plan to fail。你冇一個係事前一個比較全面嘅計劃咧，咁你失敗機會好大。咁第三咧，我哋話 work hard and smart，
係啊，真係。除咗好努力之外咧，仲要咧就係好智慧地醒目係去做咯。但係你做所有呢啲嘢咧，其實去到最終都係要心裏邊開心啊嘛，係要心裏邊滿足啊嘛。你成日都要鼓勵自己就係 smile always。係啦，冇錯。即係帶着微笑去面對人生。各位觀眾睇住啊林順潮嘅笑容，大家就知道點樣有個開心嘅人生啦。多謝 Dennis， 希望我哋個個嘅眼睛咧，聽完你嘅 tips 都好健康。各位觀眾記住收睇下一集嘅肥烏醫療啦。